吓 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鄭思超然 JB，我係 Aaron，我係花之琪啊！我哋係一對鄭思嘅虛妄情侶啊。呢個 channel 咧就會記錄我哋嘅移居福岡嘅在日生活。如果你有啲咩想睇嘅內容咧，記得喺留言話我哋知啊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 CLS。話說今日天氣好好，我哋就隨便喺個 Google Map 嗰度揾下呢個福岡九樓米市究竟有啲咩嘅景點可以值得去啦。咁我哋呢，揾下呢，就揾到竟然有一個叫做鳥類 Center 嘅一個地方啦。佢係點知發現有一半係養緊雀仔，但係另一半呢，原來係一個好舊嘅主題樂園啦。到之後發現呢，佢個門票超級平，350 yen 一個大人。一入到去咧，就見到個叫做撫摸園區嘅地方，跟住我見到個名咁好笑，就咁樣衝入去睇下有啲咩可以摸啦。跟住就見到兩隻黑色嘅兔仔咯，定唔知啡色嘅兔仔。但係佢哋唔知係咪有太陽，福岡真係好熱好曬啦，咁所以佢哋係匿咗喺個籠下邊咁樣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哋好精神，但係就唔肯出嚟咯。估唔到咁熱嘅地方都有企鵝啦。跟住有一啲我以為係假嘅定唔知真嘅，跟住望下就識得喐，勁得意。大家睇下佢哋真係唔喐嘅，喐緊嗰啲呢係好似想避開，我覺得我好煩膠咁樣。然後有兩隻無啦啦入咗一個好奇怪嘅箱嗰度，不過佢哋有冷氣嘅，其實都。然後我哋就去咗另一個地方啦，就應該係 Flamingo 啦。跟住呢度呢啲雀仔就比較有精神啦。同埋都幾多隻下，跟住睇下啲牌呢，原來佢話下邊水池都有烏龜，係真係有一隻烏龜，但係真係太多 flamingo 嘅關係呢，好多羽毛沉晒落去咯，跟住啲水係超級濁，隻龜勁慘咯，我覺得。行到後邊呢，就見到有啲係鴨啦，不過係勁大隻鴨咯，超級大隻，我都有。跟住我哋就出去啦。然後出到去呢個位呢，就有個好大嘅馬騮嘅籠啦，但係唔係我哋平時馬騮山睇到嗰隻，佢係有啲黃黃地、黑黑地，好細隻嘅。其實我諗一個手臂咁長，我最大嗰隻都幾活躍嘅，都幾多隻下。跟住呢，睇下呢，佢哋就好似蜘蛛咁樣爬出嚟，真係好得意，勁細隻。然後去到後尾見到兩隻唔知做咩攬埋一嚿喺度打交拗痕，佢哋好俾氣，有 fan service 嘅。呢兩隻係一個好敬業嘅員工，俾10分佢，好得意啊！你睇下佢啲手指仔勁細隻，我好想伸隻手埋去咯，不過同時我又好驚佢咬我，所以呢，我都係凌空同佢用手指 say 個 hi 就算。懷疑呢隻係 BB 嚟，佢冇咁黑黃啲，勁可愛食嘢個樣。跟住佢隔離嗰個籠呢，有個中日國旗，好好笑，唔知做咩。但係入邊呢，就得一隻雀咯，勁大個籠得一隻。呢個籠入邊有好多鸚鵡啦，有綠色啊、白色嘅鸚鵡。係，然後去到最尾呢，有一隻又係好似鴨定唔知鵝嘅物體，佢又瞓得好舒服。但係好好笑喎，一懟嗰個鏡頭埋去呢，佢就即刻彈起身同我 say hello，超級精神。跟住去到隔離呢個隧道就係充滿住孔雀啦，唔同品種嘅孔雀嘅。跟住最好笑，我哋見到一個路牌呢，就係寫住小心上邊有屎屎咁樣啦。跟住我心諗做咩有屎屎呢？孔雀好似唔係好識得飛喎。我嘅認知係唔識得飛嘅啦，定係佢識得飛？係啦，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咁就一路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孔雀啦。不過佢哋就冇開屏咯，今次就睇唔到啦。咁跟住行下呢，咦？發覺地下好似有一個黑影喎，好奇怪。咁跟住一望上去呢，哇！原來真係飛咗上去你個隧道個頂上面，因為隧道個頂上面係穿窿嘅。咁我諗佢話小心啲屎屎跌落嚟嘅意思就係小心著屎啦。哇！勁大隻咯，佢勁似燒雞，其實係孔雀嚟嘅，我相信。好啦。睇完啦，我哋大家快啲離開呢個位。好彩嗰日曬呢，都有帶遮擔一擔。如果唔係，我應該唔敢行呢條路，或者係勁快跑過就算。係
雖然呢條路都幾得意嘅，即係呢個睇孔雀嘅體驗，因為平時都係你就係一個正方形嘅龍啊嘛，但係呢個係一個隧道，好似水族館咁樣嘅設計，都幾得意嘅。雖然係有啲醜，同埋有時咧會有啲白鴿喺度客串咯。我有啲懷疑呢啲白鴿係街客嚟嘅，唔係呢度啲同事嚟嘅，喺度呃飯食。跟住之後去到一邊咧，佢應該係養住啲啱啱出咗世嘅 BB 雀啦，咁所以佢全部都寫幼雀咁樣嘅。咁就見到雞啊，但勁大隻雞咯。跟住我喺度同佢講 KFC 咧，佢哋全部望住我咯，但係啱一對鏡頭就唔理我咯。咁跟住仲見到有隻喺澳洲先有嘅 Kookaburra 啦，但係呢度嗰隻 Kookaburra 咧，隻嘴好似崩咗，同埋我本身以為假嘅，跟住突然間擰個頭埋嚟嚇一嚇我。我嗰次喺澳洲就見到一啲野生嘅咯，係真係好靚佢哋啲雀，同埋佢喺澳洲嚟講咧，都係代表一個幸運嘅意思咯，即係如果你撞到一隻野生嘅 Kookaburra， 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澳洲試下碰下運氣，行下咧就見到第一個龍。咁我哋去到第一個龍，見到有一隻紅卜卜嘅鸚鵡啦，佢都幾精神嘅，跟住見到佢啱啱個飯兜下邊咧都有啲好新鮮嘅蔬菜。我懷疑佢食得仲好過我，然後我哋又睇到啲白鴿喺度客串，喺度呃飲呃食。因為見到咁多呃飲呃食嘅白鴿咧，我開始引起咗我個鬥 S 心態，我覺得要衝埋去嚇一嚇佢哋。咁啱佢又攞屎忽對住我，係咪先？跑一跑先。見到呢個龍咧，都係一堆孔雀啦。呢個龍嗰啲孔雀其實我覺得靚過頭先嗰啲，頭先嗰啲好多條尾都好似爛爛地咁樣，係。陰公豬之後去到呢一個龍咧，我覺得呢隻雀好奇怪，不過我估應該都係鸚鵡女。佢個嘴勁大咯，好似鯊魚咁樣，但係又唔喐喎，好惡咯，勁恐怖，以為佢食肉，但係見到佢個食物兜入邊嘅嘢食都係蔬菜，所以好奇怪呢隻雀。然後去到另一邊咧，應該係啲鴕鳥類嘅雀啦。跟住都俾我見到一隻叫 emu 嘅嘢啦，咁佢係澳洲嘅雀嚟嘅都係，同埋我嗰時喺澳洲讀書咧，佢有啲當地人同我講咧，澳洲人係輸咗俾 emu 呢一類雀咯。咩叫輸咗咧？因為澳洲呢一類雀咧，其實數量係多過佢嘅人數啦。咁有時佢哋啲雀咧大遷徙衝入民居咧，佢哋政府要去趕走佢哋噶嘛。咁但係當地嘅軍隊係用埋好多武器啊、槍啊等等嘅嘢咧，都係趕走唔到呢班雀嘅，最後係輸咗嘅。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試下喺 Wikipedia 揾翻呢段歷史，真係勁好笑，講都唔信，原來佢真係跑得快過子彈。你係一鴕鳥，因為鴕鳥係有 fan service 嘅，其他嗰啲雀咧自己有食嘢，係咧，但係我唔知點解，我就想俾中指佢咯。我俾咗中指佢，佢仲擰歪面，心諗日本呢個咁有禮貌嘅地方，點解會有個黐線佬無啦啦舉中指俾佢？明明咧好好翻工噶嘛，係咪先？唔好理佢，走先。然後去到呢個位咧，就係啲鷹啊、貓頭鷹類別嘅嘢。不過佢呢個位真係好晒，我自己行過嘅時候都會好辛苦，所以佢哋全部匿晒喺佢個籠入邊咯。我而家相機可能影唔到，因為始終鷹都係黑色咧，所以佢好多都真係匿入去。跟住大家見到有隻成日好似啲動畫 NPC 嗰啲會出現嘅騎寵嗰啲雀，勁靚。呢度好多貓頭鷹，有黑色貓頭鷹，亦都有哈利波特嗰啲貓頭鷹。但係始終可能佢都係夜行嘅動物啦，所以佢都係匿喺個籠入邊，唔係好認到，係好黑嘅地方。跟住去到呢個位勁好笑，竟然有山羊，雖然得2隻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山羊，定係覺得佢好恐怖？因為有啲人覺得佢隻眼好恐怖，同埋其實真係好臭咯，佢哋勁臭，又唔喐。好啦，唔理我就走。行咗咁耐，其實真係好熱啦。咁我哋就去咗有個休息室啦。呢度有啲意外，竟然有個超級勁冷氣嘅休息室可以俾你入去唞下，仲有可樂賣。跟住入到去，我都見到佢有少少周邊賣咯，即係關於鳥類嘅周邊啊，都唔算好貴。我諗大家如果想支持下呢一個鳥類 centre，都可以課下金咁樣。
跟住唞完我哋就出咗去遊樂場呢邊啦，咁都係有啲基本嘢啦，有旋轉木馬啊、摩天輪啊等等。摩天輪嗰邊係裝修緊，所以都唔係好玩到。咁跟住兜一個圈都係見到啲比較傳統嘅遊樂場啦。我諗呢個就係福岡人嘅童年回憶，佢哋應該都係成日去呢度玩。咁我哋行嗰圈之後呢，都幫襯下啦，難得嚟到，咁就佢哋每一個遊樂設施咧都要俾錢嘅，喺嗰個售賣機嗰度買飛。咁我哋就揀咗呢個踩單車嘅項目嚟玩啦，因為香港比較少見。咁佢踩一個圈就可以圍住呢個遊樂場嗰個範圍遊一圈嘅，但係真係勁晒勁熱，好彩唔係辣屎忽。咁大家睇下我哋踩緊單車嘅呢個景，佢吊住踩，其實少少恐怖。你望住嗰啲鐵咧，周圍都係生鏽啦，跟住又得你一個單車啦。不過啲店員姐姐都好好人，本身佢哋咧坐咗喺度，又冇人嚟，咁跟住其實佢哋冇嘢做，佢坐咗喺度同其他 staff 傾偈，跟住見到我哋行去買飛咧，就即刻衝埋嚟話有咩設施想玩啊，咁即刻幫你買啊，即刻話翻俾你聽你想玩嗰個叫咩名，咁勁好人。但係話踩下踩到真係幾攰，好彩兩個人一齊踩，同埋要兩個人一齊踩先踩得用。跟住下邊都仲有啲遊樂設施，射下槍槍咁，跟住又俾我哋射咗落嚟。不過我哋又唔玩嗰個玩具，所以呢個玩具喺下邊嘅，有興趣嘅人可以睇下次執唔執得翻我哋贏咗嗰個玩具。咁係啦，今日就係咁樣啦，超級熱。唔知大家覺得呢個350英嘅雀鳥 Centre 值唔值得嚟呢？你哋留言話我聽啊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